搞翻轉啊！睇問佢嗰啲飯全部搞到佢咗。你中意食皮啊？一揀佢一條啊！一條啊！嗰啲鵝好大喎，咁長啊！哦，係嘛？應該係好大嘅嗬。我見到一條好長啊！都唔食啊？好耐未食三下，我都好食。都冇幾隻，半隻有冇？啊？啊？一隻喺雞好細隻嘅雞。呢個有一隻咩？看了这么久了，求同心吧，左下角可以免费看全集哦。你唔係唔中意食素絲雞咩？係嘛？唔係啊。咁我話買咗喎，你唔食。費事你拎咁痛啊嘛。